係啦，喺個時候咧，我都將時間咧交俾 Mary 姐姐。多謝晒主席。係，早晨啊，母親節快樂 ，Happy Mother's Day！ 哇，太有意義啦！個咪可以推返大聲少少，唔該嚇，我細聲啲講。好，恩典太美麗係我揀嘅，我覺得咧，即係今日其實我好多時母親節都去咗唔同嘅世界各個地方咧去分享母親節嘅，但今日特別開心就係翻嚟自己屋企香港，耶，係咪啊？又好多謝你哋嘅弟兄姊妹，俾我有機會喺度，真係喺度數算神喺我身上邊嘅恩典，太好啦！好睇下喐唔喐先啊？係咪嗰邊啊？喐㗎 ，OK。Happy Mother's Day 送俾你哋嘅，我整咗3張啊，係啊，母親節快樂蒙恩嚇，喺呢度啦 ，OK。唔係好喐嘅，好慢嘅。我以為我年紀大啫，你個肌好似，你個肌都好似慢慢地。係啊，呢度，咁得啦。睇唔睇到啊？記唔記得我係香港小姐啊？耶！知唔知19幾多年啊？叫隔離嗰個借埋啲手指腳趾俾你。50年前嘅香港小姐，今年係我50週年嘅，唔係出生啊，係選港姐，仲喺度啊，親心靈都好健康，係咪應該感恩啊？係啊，嗱，你而家見到我，又聽到我講嘢，一陣間總要去食餐好豐富嘅午餐，夜晚翻屋企有床瞓，仲係攬住你最愛嗰個人，係咪應該感恩呢？耶！好，正話俾人穿咗煲嘅，就話我咧睇到未啊？OK， 翻轉頭先 ，OK， 明白 ，OK， 有冇人認得嗰個男主角係邊個啊？年紀係咁上下大嗰啲，講乜嘢？隔離嗰個咧就係 Auntie Mary， 即係我啦 ，OK。咁嗰陣時咧，佢正話講有個佳藝電視，我相信冇人聽過呢個名㗎啦，年輕嗰啲，有首歌，當你見到天上星星，可有想起我？有冇咧？你真係教會裏邊愛心係大啲。我做咗60集劇集，同個最大紅，即係嗰時好紅嘅曾江，我啱初出茅廬嘅香港小姐，又唱咗個主題曲係黃霑寫俾我。嗱，呢個秘密嚟嘅。嗰陣時咧唔係叫明星嘅呢首歌，係叫做當你見到天上星星。但係後來咧就俾好多人喺演唱會度唱下咧，唱冇晒嗰啲字，就整翻明星。仲要係通常係啲好慘嘅時候啊，即係紀念邊個先至唱嘅。咁我都好想用呢首歌嚟紀念下，因為點解咧？其實曾江返咗天家啦，我自己咧做咗60集劇集，然之後唱埋主題曲，但係好可惜個電視台都執埋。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基督徒都會祈禱啦，係咪啊？即係神啊，你帶領我腳步啦，究竟我前邊應該做啲咩咧？咁樣，咁我講俾你聽，我做啲咩啦嚇？呢啲可以快少少嘅。其實我唔係好得閒㗎，我成日都要做嘢嘅。我仲未退休，我亦都唔會退休。我主要咧係做啲企業形象。咁咧企業好多㗎，有 logo 啊，有公司好多嘅硬件啊咁。我淨係有興趣做人嘅啫，因為我覺得呢個世界冇咗人咧，個地球冇意義嘅，係咪啊？所以咧就教下人哋即係點樣去，譬如朝頭早你睇天氣啦，我教佢哋點樣講天氣嘅，搞到個好似 banker 咁就係我搞成嘅。因為點解咧？你着咗套衫，人哋1分都扣唔到嘅時候咧，就會好專注聽你講天氣。如果唔係咧，佢就望下，有冇啲頭髮係咁啊，啲件衫係咁啊，嗰啲咁樣。所以咧，如果你睇 BBC 啊、CNN 啊嗰啲咧，全部都係着晒 suit 嚇嚟講天氣嘅。咁我有做教育嘅，我又有做政府嘅，咁我唔講咁多啦。總之就做好多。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香港我哋有11間大學俾 degree 嘅，我全部都喺嗰度教緊書嘅，教 EMBA 啦、MBA 啦、BBA。不過我唔開班嘅。咁而家你見到大陸咧，佢哋一坐喺度就係咁多人㗎啦。如果你睇翻啲國內咁樣嘅，一坐就1000人，用普通話嚟教嘅，所以我啲普通話係普通嘅，即係廣東人真係特別舒服。其實好奇怪嘅，神咧真係唔知點解，我喺保良局住嘅，陣間我再同大家講啦。我喺6歲至10歲係一個街童，瞓街嗰啲咪叫街童啦，喺石硤尾深水埗嗰區。咁然之後咧就俾社會福利署送咗我入去保良局。入咗保良局之後咧，佢哋為咗慳錢咧，就叫做俾啲獎學金我哋。嗰陣時啲主席總理全部都係啲蘇浙人嚟嘅，於是乎我就去咗蘇浙公學讀書。咁然之後嗰幾年裏邊咧，就學咗普通嘅普通話。
嚇。咁所以咧，而家我喺全世界走嚟走去傳福音咧，我啲普通話廣東人聽得特別舒服，普通人都聽普通話人都聽得幾好。咁我就成日做，譬如喺華為啊，喺甚至到世博啊嗰啲，全部都係我做嘅培訓。你會見到好巴閉嘅外交學院啊、清華啊，所有又攞咗好多院士啊，又攞咗好多咩傑青啊，有一大堆，係咪好巴閉啊？除咗榮耀歸主之外咧，好似我一個咁樣出身嘅人咧，根本上冇可能係今日嘅，係冇，完全係冇可能，邊個都計劃唔到。嗱，呢一段咧就係我嘅人生座右銘嚟嘅。先求神嘅國同佢嘅義，這些東西都會加給我們。啲咁多個秘密，不過都係公開個秘密。我8月份就73歲啦，哇！好笑嘅，你知唔知？Yeah！仲有我身心靈都好健康喎，我真係經歷過好多次神點樣去醫治我啊，點樣去帶領我行啊，因為身體係神俾嘅殿嚟嘅，我哋應該好好咁保養佢，然之後我哋就可以飛得遠啲，係咪啊？走得快啲，咁所以我一路都即係打住呢句説話嘅。你估真係禮拜日母親節冇嘢做啊？大把嘢做，但係我話俾你聽，呢個係我最蒙恩嘅其中一個母親節，係咪啊？因為細蚊仔長大離開父母。我哋唔可能捉住佢一定同我哋慶祝，但係你會見到呢度，我冇兄弟姊妹，我有好多弟兄姊妹，嗰種快樂真係好正好正。好啦，我哋又睇到喎，我相信一講親母親，你有真細蚊仔就叫母親啦，係咪啊？如果唔係就唔係叫母親啦。咁咧通常母親咧好中意聽到呢句贏喺起跑線，係咪啊？嗱，我係一個輸喺起跑線嘅人。細個60年代嗰陣時候，我喺香港。香港係嗰個漁港，唔係好似而家咁巴閉嘅，有咩大都會啊，唔知咩咁樣啊，有財經中心啊。嗰陣時咧好窮，我仲記得好多都係即係漁民啦。另外仲有嘅就係有嗰啲半山區嘅木屋、鐵皮屋，燒嘅、拆嘅拆啦。係好多都係住半山區，不過而家係高樓大廈啦，係咪？咁另外咧，我好奇怪地，中學畢業我就已經21歲啦。我係咧10歲入咗保良局。咁就先至讀 A man and A pen， 然之後就 ABCD 咁樣學嘅。到我21歲要離開保良局嘅時候咧，住咗11年。咁喺當中咧，我每逢見親外國人咧，我就你呢邊嚟，我就嗰邊走。咁但竟然咧，神真係好奇妙。我嗰陣時咧揾工做啦，畢咗業21歲出嚟，咁就自己交租啦、做衫啦、食飯啦、交通啦，一切我唔敢任性㗎，手停口停。但係嗰陣時真係好奇妙，嗰個戰人館咧叫我去見一份工，係一間領事館嚟嘅。嗱，領事館裏邊咧其實大部分全部都係大學畢業生㗎啦。咁我照去見，咁我見嗰陣時候咧，個老闆咧竟然請咗我。我翻到工嗰時候，你知唔知我做咩咧？好大聲，我識嘅呢句 Good morning, sir。跟住做完嘢啦，差唔多最後先我走啦。Goodbye, sir。好準啦，係咪？跟住其實全日都烏索索。完全唔知佢講乜嘢，一啲都唔知。咁啊好彩嗰度啲同事好好喎，就同我翻譯嘅喎。老闆叫你做乜啊？叫你做乜啊？咁我就人哋放工我就去開始做。咁我主要一入去嗰陣時候咧，就喺圖書館裏邊咧，即係 library 裏邊咧，就剪嗰啲你冇聽過㗎啦，叫 Watergate 啊，即係將啲所有嘅新聞剪好晒、整好晒佢，然之後俾我啲老闆睇。原來嗰幾年裏邊咧有幾好喎，操下咧，我又識英文喎。咁每一次咧出糧咧嗰份薪水咧交完晒所有嘅嘢咧，正話你見到嗰大排檔咧，就係我成日食飯嘅地方嚟嘅。所以好多朋友咧成日話：哇 ，Mary 姐你好高貴啊！咁我唔係好高貴嘅啫，我去最中意食嘅咧就係舊喺近以前舊機場嗰度咧好多煲仔飯嘅，成日就去嗰度食煲仔飯嘅，好中意。咁所以我拎住嗰幾蚊咧就去到月尾，神好奇妙。每逢喺啲窮嘅地方、好缺乏嘅地方，你會見到啲人好有愛心。你去到非洲會見到佢哋冇嘅時候嘅分享。香港都係。當我喺街度有時2、3日都冇飯食，瞓嘅係天棚、樓梯底。打風落雨嘅時候咧，竟然有啲時候係要去人哋嗰啲2樓嗰度咧，先至可以有得瞓覺。咁你成個乞衣妹咁咧，成日俾人趕㗎，成日俾人趕。咁你病嗰陣時更加唔使講啦。咁好多時咧就會去咩？就去呢啲7層樓徙市區又冇晒㗎啦。咁啊去邊度咧？就喺樓梯度同幾個細路一齊坐喺度等食飯。原來佢哋好窮，但係佢哋喺度開飯嘅時候咧，就會俾幾碟飯餸我哋幾個細路喺度食。我哋好乖喎，食完咧就擺低翻啲碟，擺低翻嗰隻匙羹筷子，咁又去第度玩。
日子好似好難過，但係又即係眨下眼嗰4年我過咗，我冇任何遇到有啲壞嘅事。我就覺得即係如果神唔係恩待我，俾我入到保良局，我相信我可能一係就係毒梟嘅老婆啊，一係就唔知做啲嘢。我而家就覺得頭都抬唔起嗰啲咯。即係好感恩誒，雖然嗰時冇書讀，但係我成日都想去嗰啲天台學校度攞餅乾嘅。我唔知你試過未？嗰個深水埗石硤尾就係一個咁嘅環境。感恩啊！神俾我咧有機會入咗呢一個地方叫保良局，銅鑼灣66號。我喺嗰度住咗11年，平時日子好好過㗎，500幾個細路不分男女照打，成日都打交嘅。所以我啲朋友話你好打得，我話幾打得㗎嗰陣時候。咁即係即係打鐘就有飯食，起身個個都執床。我係有病，我而家去到酒店住都好啦，一起身咧係自己執好晒張床嘅。係會咁嘅，啲衫污糟唔會周地劈嘅，我就會擺翻落一個地方。真係原來咧由細長大，我哋嘅前身家庭，我哋長大嘅每一步，神都係帶領嘅。嗰陣時喺保良局嘅日子，我做咩嘅咧？我就做我而家呢啲嘢。我哋成日籌款嘅，你哋全部都係善長。我就企喺度就攞住個咪，歡迎各位，歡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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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後咧，通常都冇熒幕㗎，咁咧就行埋一邊，你會見到我整條黏貼嘅裙 check 咁樣咧，跟住出嚟就跳舞俾你睇。OK， 跳完舞之後咧，我就會攞個箱，唔該捐錢啦，就叫你捐錢。捐完錢之後咧，我哋出邊通常都有咖啡茶嘅，咁啊咖啡定茶都係我。去到最尾，拜拜，又係我。所以話由細到大都係呢個性格嘅，即係唔係好怕醜啊，好爭取啊，係咯，即係所以細細個就咁。咁你而家見到呢張相好得意㗎嗱，我哋嗰陣時玩咧喺保良局裏邊咧，唔係玩千秋，因為太多500幾個細路仔，我哋玩盪橋嘅。一企12個，一盪起嗰陣時候咧，就睇邊個跌先嘅，西下一個，西下一個，西剩最尾嗰個就喺翻度。咁嗰陣時又試過打石膏啊，乜都試過㗎啦。總之就即係我哋唔係bad，我哋唔係曳，我哋係頑皮啫。咁喺嗰個日子裏邊，平時咧母親節好唔中意，因為咧我媽媽就咁抌咗我出街，幾廿年唔見面係咪？好啦，完咗母親節就父親節，我又冇父親。跟住落到去咧，中秋節人月兩團圓，我又冇得團圓。跟住去到感恩節，唔知感啲咩恩。跟住去到聖誕節冇禮物，新年冇利是，白冇。唯一有嘅係點咧？就係當我哋暑假好多病嗰陣時候，咩腸熱啊、咩霍亂啊嗰啲咧，就捉我哋去打針，一定要打噶啦。500幾個細蚊仔，因為你會傳染其他人。打親針就實發燒，一發燒係點咧？就將你隔離咗去病房。病房裏邊乜嘢都冇，更冇電視添啦。咁然之後你就喺度醒就食粥，跟住就瞓覺，跟住就食藥，冇人會去特別關心你。唔係佢哋唔願意，實在太多細蚊仔。咁你知人病嘅時候咧，就好多軟弱嘅，係好中意嗲下，有人探下你啊、攬下你啊咁，冇。即係所以喺細個嗰時候係好多心病啊，即係覺得呢個世界好似有少少欠咗自己咁啊。點解係我啊咁樣？但我感恩啊！我細細個乜嘢都冇嘅時候，我係跪喺窗門度祈禱嘅。喺保良局，我哋係一張床一個床頭櫃，一張床一個床頭櫃。你哋邊個中意第時去保良局探我，都可以帶你去。我而家翻保良局好似翻屋企咁嘅。銅鑼灣冇車泊，我住咗咁啊入咗去銅鑼灣度泊，即係保良局。我跪喺窗門度合埋手仔同神講咗好多我心裏邊難受嘅。我哋細個成日俾人鬧濕柴，即係透火都唔着。冇用㗎啦！你已經咁樣啦，你都唔俾心機讀書咁樣。跟住人哋帶我哋出去食飯，叮叮當當嘈冤巴閉，又俾人鬧冇家教。但諗都冇諗過，今日我係一個禮儀專家嚟嘅。神係好有幽默感，好有幽默感。即係我真係只有將榮耀全部歸俾神。我話俾你聽，全世界唔錫我嗰陣時候，神好錫我。你睇見呢啲咧，全部都係我籌款嗰陣時，成個哋企喺個台上邊嘅。日子難過，但係都係可以過，係好奇妙。但係我好中意聖經嘅呢段説話，佢話耶和華係保護寄居嘅，佢特別扶持嘅係孤兒同埋寡婦。我經歷咗啦，神真係到而家為止都冇離棄我，好感恩。我係1986年洗禮基督徒，我81年生咗個仔，我80年結婚，84年生個女。我個仔咧係8年 Dean Scholarship， 26歲攞博士。而家喺 Silicon Valley 咧，一路升，我唔知道幾時俾人炒，因為嗰度炒好多人。但係我只係睇見佢結咗婚，兩夫婦好恩愛。我感恩就係
我細細個，即係佢細細個嘅時候，我帶佢返教會，俾佢喺教會裏邊長大，俾佢讀教會學校，等佢學到嗰個道理同埋價值觀，到老佢都唔偏離。係啊 ，Amen。如果學我媽咁啊，簡單到好掟出街，等你自生自滅。我個女亦都係3個 degree， 我啱啱抱咗孫。哎呀，真係你諗下，從你一無所有到你一無所缺嘅時候，你點樣可以唔感謝神呢？點樣唔會將榮耀歸俾神呢？係咪？即係你一句英文都唔識講，而家我可以用英文教書，可以英文去分享，係咪？我冇人講國語嗰陣時候，我流利到不得了嘅普通話，真係好得意。一路落到嚟，好似一切都好好。我唔知你有冇諗過呢個世界嘅天氣點樣驟變？啱啱先聽到紐西蘭，其實我喺紐西蘭有8年時間，水浸得好緊要。另外仲有嘅就係我哋都知道山火 ，LA 啱啱燒完，前一段時間澳洲，哇啲 koala bear 啊、啲 kangaroo 啊，真係慘到不得了，燒到淨冇晒毛嘅冚唪唥，好多個傷。睇到呢個世界好多嘅驟變嗰時，我哋自己覺得哇，點解會咁嘅咧？嗱，我呢度咧就講好多秘密嘅，通常咧喺教會我就會講嘅。我其實嗰陣時冇諗過做香港小姐，我淨係諗做空中小姐啫。嚇，空中小姐係點咧？就你讀萬卷書不如走萬里路，咁啊不如咧就全世界飛，咁咪可以學好多嘢咯。因為我讀書咁少，咁我係好懇切祈禱㗎，真係跪喺度祈禱㗎，同神講有2間航空公司俾我面試啦，神你俾我做空中小姐啦，咁我就可以全世界飛啦咁樣。嗰陣時真係冇乜智慧，然之後咧2間航空公司都俾我見喎。嗱，嗰陣時我後生幾10年，我識少少日文，我讀咗1年日文，嗰陣時一定要㗎啦。英文、國語、廣東話係咪應該請我？又祈禱啦，2間都唔請我，我唔知佢哋後唔後悔嚇。但係我只係覺得神你冇聽我禱告，呢個神未必係真。嗱，嗰陣時間我真係咁樣諗。有冇搞錯啊？我淨係想做空中小姐，我唔介意捧餐，我唔介意呢樣嗰樣，點解唔俾我啊？咁你知唔知我啱啱先喺美國飛翻嚟，喺美國飛咗成個月啦，又三藩市又羅省，一陣間又 New York 飛嚟飛去。我而家長期咧係 Diamond Member 嚟嘅。你想飛啊嘛？神話飛到你夠咯。你想飛，只不過唔係我要嘅時間咯，唔係我要嘅時候，神就要聽我講，係佢有特定嘅時間喺我生命裏邊。你睇下啲飛機點樣飛？我試過啦，有一次喺澳洲飛翻嚟，突然間 free fall，boom boom boom boom，直情所有啲好似 Matrix 咁啊！你知唔知啊？所有啲餐具就飛晒上去，人又咁離開地嘅，真係唔知道你飛嘅時候上咗去落唔落到嚟。我哋真係唔知道幾時先係平安，我哋嘅生命係幾時完結。仲有嘅恐襲嗱，啱啱先聽到 Vancouver， 如果你有睇新聞，有一架車撞死咗9個人，係一個菲律賓嘅唔知乜嘢嘅節日活動。溫哥華喎，係咪啊？一個咁平靜安穩嘅地方，點解會有啲咁嘅事發生？我哋唔明白。越多人嘅地方，越容易有呢啲嘢發生。地震頻起啊，Myanmar 嘅地震，台灣嘅地震，我自己經歷羅省嘅6級6地震，一路全世界都係咁樣。仲有戰爭，俄烏嘅戰爭打到而家都仲未停。以色列同埋巴勒斯坦嘅戰爭，我本來應該去以色列第6次嘅，喺嗰度應該住半年嘅，但係因為打仗我冇得去，安排好晒㗎啦。但聖經講得好清楚嘅喎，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到處係饑荒、地震，呢啲只係災難嘅開始。我哋人有時正係譬如而家喺香港。我都聽到佢哋講，我離開香港嗰段時間，突然間嗰日係有4個男士自殺嘅。咁你諗下，究竟點解我哋突然間會咁唔珍惜我哋嘅生命？原來有時我哋將自己啲問題攬到實，我哋唔識得卸出嚟，又唔識得交託。但係我哋基督徒好知嘅，你睇嗰啲 Happy Man，幾廿歲人揼手揼腳跳閘，點咩原因呢？點解我又會係咁樣？其實就係因為我哋生命裏邊有一個好清楚嘅方向同埋有個主。而係我哋知道呢個主會帶我哋行每一步，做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係好唔即係講唔到俾你聽嗰種嘅欣慰同埋即係好確信啊！你明唔明啊？所以呢段説話希望大家都睇住。原來我哋明天會如何唔知道，我哋虛空嚟，我哋虛空走。你有幾多物業，你有幾多名譽，淨係報紙見到你又好，你有仔有女，冇一樣你帶得走。就係你地上邊經歷過嘅嘢，點樣可以榮神益人？點樣可以做出一個好嘅見證？呢樣嘢先至係靠咯，我覺得。所以咧，
有時我哋唔好將自己嘅問題煲到咁大咯，唔使要生要死嘅。真係其實呢個世界比我哋差嘅好多，係比我哋難受更加多。我去到非洲睇嗰杯水一擺喺度嗰陣時候，我哋冇一個人夠膽飲，淨好立克咁。但對佢嚟講就係生命之泉啊，就係佢哋嘅甘露。所以人生裏邊我哋係有好多事情發生，我哋唔會估到。病毒啦，係咪？變種又變種，變種又變種，個 Covid 更加添啦。搞完一樣又一樣，我哋香港個5波，相信大家都仲記得。而家嘅經濟啦，係咪？打緊嗰個稅戰啦，邊個受苦？我哋咯。你聽完晒一大扎嘢，你會覺得哇，真係好似每日都好似難行咁樣。但聖經又講得好好嘅，一陣間我逐一同你分享。2020年我喺美國嗱，我打咗4針㗎啦。然之後咧，我就試過隔離5次。我整個疫情未停過，照飛嗱。我2020年咧就喺紐約，咁紐約嗰次都係傳福音嘅，都係傳福音。但係佢哋聽佢哋講話冇床位啊，冇呼吸機，哇！大城市都冇呢啲咁嘅死梗啦，你咩啊？咁於是乎咧，你知我哋有問題嘅時候會點咧？回家係咪啊？翻屋企咯，即刻翻嚟香港咯。咁我大約喺嗰度3個月零4個月度我就翻嚟香港。但未翻嚟之前喺教會裏邊。原來我哋一到一啲危急嘅時候，或者我哋唔清楚究竟我哋條路係點樣行嗰陣時候，我哋係會去揾出路嘅。去揾出路嗰陣時候，我唔知你係點樣揾。我自己嘅出路就係我要靠住神。我祈禱嗰陣時候，好清楚聽到聲音叫我翻屋企，我翻屋企。但我喺美國嘅時候，我冇停過任何一個活動，喺電台做嘢啦，拍啲即係鼓勵人嘅特輯啦。最得意一樣嘢咧，就係翻咗嚟之後咧，我無謂啦，唔知點解。就開始呢啲第5波嘅，你哋知道，就無端端咧喺 Facebook 就攞咗個手機，即係大家都好悶啊，即係成年啦，就開始唱歌，你知唔知啊？咁識咩咧？我最叻就係我係背歌詞㗎，乜嘢歌詞都背電影對白，然之後咧就我係中意咁樣，因為我讀得書少，成日背嘢嘅。咁跟住咧就喺度唱聖詩，咁喺度唱嗰陣時候咧，就見到好多心心出嚟啊！即係嗰啲心心，我幾好喎，有人俾心心喎。我唔玩嗰啲，我唔識㗎。跟住開始寫有字出嚟喎，即係喺啲 comment 度打啲字出嚟喎。咁我就撳翻出嚟睇下先。Mary 啊，啲聖詩好好聽啊，唔該你幫我祈禱啊。我聽日咧就要去唔知做咩檢測啦。一陣間又話我已經 COVID 咧中咗唔知咩，總之冚冷都有人要祈禱。咁我諗話死啦，我一個人祈唔掂，我開始揾牧師。咁我就一路喺度做嗰個叫咩音樂祈禱會，做咗4年幾。每一次到而家為止都仲有幾千人喺度唱歌，然之後喺度祈禱，係咪感恩啊 ？Amen。其實真係好多唔到我哋講嘅，即係唔使驚咁多咯。唔係聖經都講咗啦，白晝黑夜裏邊啲病毒啊，所有呢啲嘢都唔會可以侵襲到你嘅。呢個就係我 Facebook 出入咧，其實神會保守我哋平安嘅。嗱，你俾翻你睇我 Facebook 先，係啦，呢個就我 Facebook 啦，係好好玩㗎，即係好多弟兄姊妹都會同我一齊周圍唱㗎。咁我就一路喺個疫情嗰幾年，全世界飛。嗱，我未中過 Covid 啊，我冇中過，感謝主係咪啊？我唔知我係咪中咗，自己唔知。咁啊一路係咁去啦。咁啊好多牧師啊，好多譬如三福啊，即係好多唔同嘅。仲有一次好到咧，我哋唔知第3、4波嗰陣時候咧，曾經係有40日係零感染嘅。我可以去到邊度咧？我可以去到恩福1800人嘅一個禮堂。去做報道會，決志信主嘅係講緊成100人以上，好感恩，好感恩。我又飛到去邊度？飛到去巴黎喎！你問，即係人哋個個，你知唔知搭飛機上邊咧係好得人驚嘅嗰陣時候？你明唔明啊？你咳一聲，人哋會秒你嘅，好得意。咁我就一路做到今時今日。咁我出到唱片啦，終於幾十年就出咗張福音唱片。我重唱個明星，然之後就唱咗好多。一陣間會唱歌俾你聽嘅 ，OK？ 唔好走住。唉，是但啦。OK， 嗱呢段好緊要。我哋有時咧，我唔知你嗱，我係由細到大咧，覺得我唔敢話自己係女強人，但我都幾強嘅。即係我唔中意靠人，我覺得靠人靠唔住。但係原來有啲嘢你唔靠唔得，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單靠人，佢嘅能力有限，醫生都有限。但係如果靠我哋嘅神咧，哇！我哋軟弱嗰陣時候，神嘅能力就顯得完全啦。嗱，呢個係我自己親身經歷醫治嘅。我去咗5次以色列。第一次去以色列咧，就要喺呢個窿度捐入去，嗰個叫希西家隧道，就係羅馬帝國嘅引水道嚟嘅。一截咗水源咧，其實就唔使打仗，死梗噶啦。咁呢個隧道好得意嘅，你捐咗入去之後咧，咁就係黑咪掹掹。咁唔係就咁影張 V 相嘅喎，
即係入咗去之後咧，你要冇得翻轉頭嘅，一路行45分鐘，45分鐘黑咪掹掹嘅，但好好玩嘅，啲水咧浸到你膝頭哥。嗱，當佢唔打仗嗰時，你一定要去呢個地方，就你膝頭哥，然之後下邊全部係石仔嚟嘅，咁你着住對鞋咧，就好似腳底按摩咁，一路行45分鐘。咁我第一次去，咁啊牧師咧都知道我，冇品㗎啦，你都係即係唔行到呢啲隧道嘅，因為咧我係有 claustrophobia， 我係有幽鴨恐懼症。就算而家咁樣嗱，你聽到冷氣聲嘅，我見唔到玻璃，我就覺得啲空氣係入唔到嚟嘅。咁多人喺度，更加唔夠空氣，咁我就會點咧？我就個心會嘣嘣嘣嘣嘣咁跳，跟住個面發紅，然之後咧就有啲窒息嘅感覺 ，feel 汗。咁如果我揸住車喺隧道塞車係點咧？我就會喺隻手撳開山道門，跟住較大個音響，較大個冷氣。其實嚟緊我隻腳就想揼油去嘅，係好得人驚嘅。咁所以當我第一次去以色列行呢個希西家隧道嗰陣時候咧，牧師就話：阿 Mary， 嗱，我知你行唔到，我哋咧就請你翻去個巴士度靈修1個鐘頭。我哋行完呢個希西家隧道咧，就出嚟 join 翻你。咁啊藐藐嘴，我咪去咯，你明唔明啊？咁啊翻去個巴士度。第二次就係而家你見到呢張相嗱，我又係落去影張 V 相嘅，戴頂大帽、長袖衫、長褲、波鞋，孭住晒啲影相嘅 gear。咁咧就一齊喺門口影相啦。點知影完相，牧師就話：阿 Mary， 你哋翻即係嗰個巴士之前咧，就大家做個祈禱啊！我話好啊，咁我哋冇理由唔祈禱噶喎，你唔行你都要祈禱噶啦，咁啊低頭祈禱。咁牧師喺度講啊，我哋咧經過點啊，就即係咩唔使驚啊。咁去到咧，嘣！突然間有一句説話好啱聽嘅。你雖然走過死蔭嘅幽谷，你都唔會遭害，因為神會與你同在。佢個杖、佢個竿都會安慰你，係咪哈利路亞？我話 Amen。完咗之後咧，嗱，基督徒你自己老實啲，有背金句嘅請舉手，有背金句嘅，背咗金句之後覺得係關你事嘅請舉手。哇！咁我你哋教會唔怪得啦。嗱，真係我好老實㗎，我背咗好多金句，但我覺得唔關我事。我真係覺得唔關我事，但嗰日就關我事咯，因為我又係要翻去巴士。咁一耷低頭嗰陣時候，當牧師一講話，你雖然走過死蔭嘅幽谷，你唔會懼怕㗎，你唔會遭害㗎 ，Mary。然之後咧，神會與你同在，佢個杖佢竿都會安慰你。當牧師一講完阿門嗰陣時候咧，嗱，我真係覺得自己充滿力量啦，咁好似個大力賽咁，就同牧師講啦：牧師，我行得到。你知唔知我唔講邊間教會啦嚇？我啲同我一齊嗰啲教友變臉啊！你知唔知啊？哇！你幾十歲人入咗去，到時咪要抬你翻出嚟，你裏邊暴斃點算？會死㗎！你知唔知啊？即係畏高同埋貴，即係嗰啲陰暗嘅地方嗰啲係啲 phobia 會死㗎，即係會心臟病嘅。但我嗰次真係祈完禱之後，牧師啦，另外我自己嗰啲敬拜隊嗰啲弟兄姊妹真係好有愛心。咁我行咯，一路行，你隧道冇太陽嘅，我戴頂帽又要做咩咧？咁你知道我都唔預備行㗎啦。然之後人哋個個着短褲啊，好有型㗎，啲人擺住個燈喺度啊，嗰啲咁㗎。然之後一路唱歌一路行嘅，咁我又照行喎，咁全身濕晒，由頭濕到落腳。然之後行翻出嚟嗰45分鐘，真係只有感恩。神真係好，哈利路亞！我俾你醫生都唔敢帶我行啊！呢條咁嘅路，有時你真係行下你知，由頭黑到尾嘅，同埋唔準翻轉頭嗰度慘啊！你又睇唔到光喎。Amen， 真係好正，就係呢段啦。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亦都唔怕遭害，因為你就係神啦，與我同在。你嘅杖、你嘅竿都會安慰我，係咪？哈利路亞 ，Amen， 好正。嗱，有時我哋咧經歷一次，撞彩啫。你一定要聽探，我好多撞彩嘢嘅，成日都咁好名，我唔信。泊車都係啊，你問下今次喺美國啊。明明揸架車兜，冇位嘅，跟住嗰個人行出嚟，你就拍佢個位，喺正嗰個餐館門口嗰啲啊，係好正嘅咧。好啦，跟住落去第二次，呢個係咩咧？就係我第5次去以色列，帶住80幾人，我做帶隊。然之後咧，睇唔睇到啊？我有個鏡嘅，睇唔睇到燈啊？好勁，好型啊！跟住着件雨褸，跟住着條嗰啲硬水嘅褲，一上就會乾嗰啲。然之後跟住着對膠底鞋。就帶住80人浩浩蕩蕩咁去行呢個希西家隧道，一樣唱聖詩，一樣係即係經歷到呢一個所謂即係死蔭嘅幽谷。出到嚟之後，同牧師同姊妹只有感恩，因為我嘅 claustrophobia 好翻啦。Amen。我而家你知嗰陣時仲面懵到咧，
即係我自己有間公司㗎嘛，去個客度開會，你知香港嗰啲 conference room 㗎啦，4個人就叫 conference room， 嘭一聲閂埋道門，又冇窗又冇剩，我就已經喺度飛汗，你知唔知啊？哇！即係淨跟住到人個客入嚟，咦冇開冷氣咩？做咩？其實原來係我自己驚到咁，又唔係好大生意，使唔使飆晒汗咧？即係就係咁樣咯，真係好感恩啊，好感恩啊！真係好，再嚟睇啦嚇，呢個咧請你唔好再提醒我個年紀。我係自己唔知道，啱啱上年嘅11月，我真係唔記得咗自己幾多歲啊！你信我。咁於是乎咧，就同啲朋友加拿大嘅，咁一齊去北京故宮。我去咗900幾次，我1978年開始翻去嘅。咁啊，今次行故宮嘅時候咧，就好得意。原來故宮而家咧好多王子啊、公主啊、皇后啊，總之周圍都有呢啲咁嘅人嘅，好好笑嘅。一陣間攞住一啲即係冰糖葫蘆啊，一陣間攞住個手機啊，即係好好睇。咁我真係其實成套架撐㗎，即係我着晒波鞋啊，即係真係去睇運動嗰啲咁㗎。睇完晒翻嚟之後咧，大件事啦！你望下個地下，係可以即係佢全部都係一嚿嚿石嘅。呢嚿石同嗰嚿石可以係4寸嘅距離嘅，即係你一踩落去揼揼咁樣㗎，你明唔明啊？然之後最慘一樣嘢咧，我由12點行到去5點，揾個導賞員講英文嘅，因為我啲朋友要講英文。咁然之後咧，去洗手間先大件事。你唔知有冇去過大陸啲洗手間？唔係，即係全部係踎廁嚟㗎。咁踎咗之後咧，起唔翻身㗎。然之後嗰啲牆係你唔敢摸㗎，你知唔知啊？咁你5個鐘頭最少都去2次啦，啱唔啱啊？咁翻嚟之後大件事咯，仲要係嗰啲樓梯咧係鋪咗板，好似啲樓梯係鋪咗板嘅，45度，係特別大件事嘅斜路，你知道啦。咁嗰啲樓梯就咁樣啦，咁我就哎呀，跟住翻嚟咧，即係神又好奇妙嗱，我又咁好彩啦，我係11月4號咧已經死下咁行完翻嚟，要坐輪椅翻嚟㗎，我係。然之後咧，我11月5號咧就喺東區醫院度咧就做 keynote speaker， 佢哋嗰啲安全月就請咗我去做講嘢。我話乜都唔使俾我，你俾我照 MRI， 一排 MRI 好辛苦嘅，磁力共振。於是我照咗出嚟之後咧，如果你睇咧嗰邊咧，即係佢本來咧2嚿骨嘅嗰度咧，應該係好似個煲呔咁黑色就係好。咁而家你見到嗰邊左邊嘅咧，即係如果你喺隻右邊啦嚇，咁就係散晒嘅。咁原來咧我個半月板撕裂咗30幾個%，所以每行一步咧都痛嘅。我直情係咁樣行路嘅，翻嚟嗰陣時真係咁行嘅一路。咁我死啦，點算咧？咁我就梗係要醫啦。醫生同我講，我睇咗幾個醫生，其中個醫生同我講：你個膝頭哥度轉2個窿，然之後咧就用微創就刮咗嗰啲散咗嗰啲嘢，即係刮咗散嗰邊嚇，即係然之後咧就擠翻啲唔知咩落去。我聽到我已經滴汗啦，我係未開過手術㗎嚇，我係未開過嘅，所以我話仲有冇第二個方法嘅咧？咪睇多幾個醫生。咁其中一個醫生咁啱就基督徒，佢就話 Mary 啊，你信唔信神嘅醫治啊？我信，我梗係信啦，點會唔信啊？咁佢話 OK。咁你都要勤力嘅嚇，你都要勤力嘅，你唔係坐喺度祈禱就得嘅。咁你就去做物理治療啦，做乜啦。我乜都做晒啦，嗱我就俾你睇下。咁於是乎咧，我就開始做啦。咁啊去邊度都好，而家你見到我喺機場坐輪椅咧，因為通常我唔知道個機場要行幾遠，咁我要就住，即係唔想佢再傷。而家差唔多半年啦。我如果唔話俾你聽，你唔會覺得到我腳有事，就係我隻左腳完全冇事，我只係暫時唔着高踭鞋啫，我會着翻嘅。然之後一路就坐輪椅啦，度度都坐輪椅。然之後跟住做咩咧？多咯，即係嗰啲乜嘢你諗得到嗰啲都做晒㗎啦。即係物理治療嘅，應該唔知乜又唔知乜，總之冚唪唥做。我做咗好多個禮拜物理治療，自己做運動添啦。跟住最慘就係我又信中醫喎，咁啊開始針灸啊、拔罐啊，即係我好怕打針嗰啲嚟㗎嘛。咁啊跟住一路落又做運動啦，做好多以前即係冇留意做嘅運動啦。咁因為你2隻腳咧一定要夠力先扯得起個膝頭哥嘅。但最難得一樣嘢就係，當我再去照物理，即係MRI， 你見到明明係嗰邊嚇，我呢度指唔到嘅，係咪唔得㗎？唔得㗎嚇。OK， 即係白色嗰邊咧，即係好似個2嚿骨，白色嗰個好似個蝴蝶結咁樣嘅咧，煲呔嗰度咧應該係全黑嘅兩邊，但我呢邊白晒嘅，嗰個係第一個 MRI。我第2個 MRI 啱啱做嘅，見唔見到個煲呔出翻嚟啊？係咪哈利路亞 Amen？ 所以真係你係基督徒，你知我講緊乜嘢？真係唔好信人哋判你死刑咯，係唔會㗎咯。我哋嘅神如果係要醫治你，我覺得神係一路俾我周圍走嘅，所以我就繼續走啦，係咪啊？哈利路亞 Amen， 幾好啊！哇，好開心啊！所以我而家
我要錫住嘅。仲有一樣嘢得意，我唔係幫佢賣廣告嚇，我冇收佢任何錢嘅，但我話俾你聽，我揭天使心啊！我長期喺天使心咧就交張相，交一段文字，永遠都係阿袁文輝即係佢嗰個負責人。之後嗰版就係我嚟㗎啦，一張攝影作品，一啲文字。咁咧我揭到最尾嗰版咧係 back cover 嚟嘅。我見到機能再生，我話喂，邊人賣廣告喺嗰度嘅？因為本書冇乜人睇㗎嘛，你明我講咩？係我哋基督徒睇嘅啫嘛。咁我話佢多數都係基督徒。咁於是乎我睇見哇，又可以治病，又可以治痛，又唔知乜，又唔知乜。咁我淨係識一個人係買呢個廣告嘅，就係嗰個叫車淑梅。咁車淑梅係我喺 Toronto 同佢決志信主嘅。咁我話咦，一個名人又係即係主內，咁應該可以打個電話問下佢信唔信得過？咁佢話誒，我同新哥兩個長期去做㗎，當保養啊。咁我就去啦。嗱，我真係去佢嗰度，全部係用德國機幫我做。我唔講太多。我真係而家我唔敢咁嘣聲跳起嘅啫，但我真係好似完全冇晒事咁樣啊。Amen 係嘛？即係所以咧，即係我哋求醫咧係點咧？祈禱其實神真係會預備一啲真係可以醫治你嘅方式俾你嘅，就唔好咁咩啦，係咪好得意啊？我孫仔嗱，我其實下個禮拜就走啦。咁我去澳洲咧，我都會侍奉嘅。咁我孫仔2歲啦，好鬼得意。所以你話神係咪真係好錫我？即係由我乜嘢都冇到我而家真係一無所缺。如果我生命仲唔係將佢嚟獻俾神，我唔知我係一個咩人啊？係咪啊？即係神真係好錫我㗎。你睇我孫仔幾，我走啊，綁鞋繩攬住唔俾我走啊！哇，係咪氹死你啊？嗱，喺出邊冇得睇㗎呢啲，即係呢度我教俾先有睇。好，再講呢個咧，客西馬尼園係一個我好感動嘅地方，因為我去咗以色列5次，啱啱過完復活節。咁其實咧，我就喺美國睇咗一部電影，就係 Chosen， 即係呢個團體拍嘅電影嚟嘅。咁呢個電影咧，佢就係拍佢哋喺最後晚餐3個鐘頭嘅電影。咁於是乎咧，我就睇到猶大點樣去出賣耶穌，我又睇到 Peter 點樣3次不認耶穌。原來人心係真係好難測，我哋要保守我哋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一切嘅果效即係由心而生。咁我特別好相信祈禱，因為我成日覺得幫人祈禱係一份福氣。你不斷嘅祈禱，其實神係真係會透過唔同嘅途徑話俾你聽點。神嘅祈禱，即係耶穌嘅祈禱，係我自己好感動。佢話耶穌，我讀一齊好嘛？耶穌俯伏在地，禱告說：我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這杯離開我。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第2次再祈禱，其他啲門徒瞓咗啦，阿 James 啊、Peter 啊同埋阿 John 瞓咗啦。第2次再懇切，好警醒嘅祈禱話：我父啊，這杯若不能離開我，必要我喝，就照你嘅意思成全。第3次都係咁樣，所以我想話俾你聽，你不斷恆切用心，真正真心真意去祈禱，神係會聽嘅。去到最尾，仲有一樣嘢係好值得我哋盼望嘅。耶穌係釘咗喺十字架，但係你要記住就係佢個鞭傷係令到我哋嘅可以即係得到醫治我哋嘅病。另外仲有就係佢個刑罰係令到我哋得到平安。喺最後雖然佢釘咗十字架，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就係佢復活啊，係咪啊？佢復活啊，所以我哋先有復活節啊！即係我真係好感恩咯。好啦，嚟到呢度我要結束㗎，因為時間差唔多。咁我想同你講埋母親節。我係有媽媽生嘅，我而家仲揾緊我爸嗰啲資料。哇！遲啲我覺得我真係要寫一本自傳。好啦，先講我媽咪。嗱，我喺保良局嘅日子咧，我其實真係唔係好明點解一個女人懷胎10月會就咁就掟低佢喺度，然之後就人間消失，係講緊幾十年喎。當我入咗保良局嘅時候，我憎唔憎佢？我憎佢。我試過有一次保良局叫我入房，佢話有啲認即係領養嗰啲咧，想領養你。嗰陣時我12、13歲㗎啦。佢想領養你，但係我想話俾你聽，我知你哋都見過面，都做過 interview。佢話但係咧，我哋唔可以俾你領養，因為你爸爸媽媽冇將嗰個權交俾社會福利處或者保良局，所以你唔可以被領養。哇！憎到佢哋啊，真係憎到佢哋想死。仲有一次，我係女童軍嚟㗎，我一路都做女童軍好耐喺保良局。3個童軍隊長入房。啊！有個善長啊，捐咗咧就3個位俾你哋3個童軍嘅隊長咧，就去日本考察。
其實邊度考察俾我哋玩啫嘛，你明？咁 OK 咁啊，因為我哋冇證件噶嘛，咁啊開始要去社會福利處度揾翻，即係我嗰啲出世紙啊各樣嘅嘢。好啦，一路申請啲證件嘅時候，有一日又叫你入房，其實叫親入房都冇好處㗎，你記住啊。入房跟住就話阿 Mary 啊，你又去唔到即係日本啊？我話點解啊？同樣嘅理由，你阿媽同你阿爸冇將個權交俾佢哋，所以你要留喺保良局，唔可以離開。有啲咩冬瓜豆腐，佢哋負責唔起，係咪憎到佢哋想死咧？即係冇好大氣嘅爸爸媽媽，永遠都係嘅。每逢啲母親節、父親節嗰啲先生又唔知我哋啲背景，叫你寫親愛的媽媽，跟住再親愛的爸爸，即係好難受啊！你明唔明啊？但神係好奇妙，你知唔知道我86年洗咗禮之後，81年生個仔，84年生咗個女，我自然覺得神你真係好，即係我又乜嘢人都冇，到我有咗家庭，我開始幫我媽媽祈禱。聖經嘅教導唔好計算人家嘅惡，愛係恆久忍耐又有恩慈。佢唔可愛嗰陣時候，我哋都要愛佢，因為愛係永不止息。於是乎，我幫我媽媽祈禱，我同神講：我話神啊，我唔知我媽媽仲在唔在世，有冇話俾佢聽？我唔憎佢咯，因為原來做媽咪好難，真係見步行步，見招拆招。啲細路仔咧面乾碎濕，我送啲細蚊仔去外國讀書。好安全嘅地方，佢3-4個鐘頭唔覆我 WhatsApp， 我已經驚死啦！會唔會撞車㗎？會唔會咁？會唔會咁啊？天氣凍啲咁多，自己唔着衫都要唔該你，即係送件衫去個學校俾佢。我哋做父母就係咁，所以在座嘅媽咪，我真係對你致敬。我知道係好唔容易。咁我就喺度諗，死啦！我媽生咗我出嚟，真係掟咗出街當叉燒啊！冇理由嘅啫，你明唔明啊？咁我開始喺度幫我媽媽祈禱。我俾你睇我媽媽嘅相。真係你唔會相信佢靚到咁嘅，好靚啊！真係靚啊！嗱，抱住前邊嗰個咧攣頭髮嘅就係我嚟噶啦。我點解知道係我認得自己咩樣噶嘛？我點樣有呢張相咧？瞓街，我選香港小姐完咗之後咧，就去選環球小姐嘅。去環球小姐咧，年年都係紐約啊，即係一係倫敦啊，一係 Tokyo， 即係大城市。但我嗰屆無端端咧，叫我去選邊度咧？就聖薩爾瓦多。我唔知你聽過呢個名未 ？TVB 一同我講嘅時候，我咩多話嗰啲真係好蠢。你話咩多啊？佢話係中美洲一個地方叫做 San Salvador， 好靚㗎，你去啦咁。其實扁扁嘴嘅，我唔係好想我去大城市啊嘛，第一次飛咁啊好啦。佢咁啱全世界係一定嗰陣時啲飛機唔可以飛咁遠嘅，一定要停站去加油，然之後再去停嘅站就係洛杉磯。喺洛杉磯我乜人都唔識，我全香港乜親人都冇。就係有一個女士，我喺保良局嘅時候係不斷寫信鼓勵我。嗱，我哋嗰陣時唔係電話嘅，所以係好似筆友咁寫嚟寫去嘅，即係1年2封到啦。咁佢就叫我唔好放棄自己啊 ，Mary， 俾心機讀書。如果你放棄自己，社會就要放棄你。咁我就同佢一路做筆友。咁啊選完環球小姐之後回程，我就同佢講：我選咗香港小姐啦，我又選環球小姐。我選完而家翻嚟喺你度即係探下你得唔得啊？咁佢梗係歡迎我啦。因為佢寫信寫俾我好耐，咁喺機場接咗我，好靚，靚唔靚？我媽咪嚟㗎呢個，我媽咪嚟㗎，係好靚，卿本佳人。然之後跟住咧，呢個就係嗰個寫信俾我嘅女士。我啱啱去 LA 探佢，92歲，基督徒，唉，真係神真係好奇妙。咁我就喺佢屋企住嘅，喺呢個太太屋企住嘅，幾十年50年前啊。係1975年嘅時候，喺佢屋企住嘅時候咧，你知冇嘢好做嘅，即係去下迪士尼1日嘅啫，你明唔明？咁啊睇相簿嗱，我哋嗰陣時啲相簿唔係你哋嘅手機啊，成大本嘅，睇下，咦？點解見到我自己啲相嘅？見到我自己啲相喎，你明唔明啊？咁我點解啊？冇理由喺佢度有我啲相㗎。呢個就係我媽咪嚇，我俾你聽。呢個就係我姨，我就攞住嗰個 album 就走去問佢，我話嗱，呢個小朋友正話你見到抱住嗰個咧。我係咪我嚟㗎？佢係啊，係你嚟㗎。咁後邊嗰個係咪你啊？嗱，我真係以為佢係我媽，好衰咁抌咗我出街，然之後就不斷寫信。咁咪佢嫁咗去美國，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咁佢話唔係嗰陣時候，我梗係好失望啦。咁我話咁你同即係個關係係咩咧？咁佢話原來我媽媽係佢最大嘅家姐，佢排女咧就排第4，即係我親阿姨第4個阿姨，一家人9兄弟姊妹。咁我媽咧就非常靚，但係非常有性格。咁啊神咁早咧就生咗我哋一紮細路仔，
然之後咧唔知咩原因搞唔掂自己，就抌低咗我。所以今次咧，我再去即係佢屋企嘅時候咧，我好感動咯。我睇翻好多即係佢哋兄弟姊妹嘅相啊、剩啊咁。如果你睇呢個就係我媽咪，我就喺嗰度攞。我點樣證實佢係咧？因為佢哋嗰陣時啲相後邊係寫名嘅，即係有 Mary 個名，有我媽媽個名，仲有幾個字咁樣嘅，咩年份都有。咁我而家同你一齊睇。咁我攞翻呢啲相翻嚟之後咧，又聽咗我阿姨話俾我聽，冇人知你阿媽去咗邊。大約你3、4歲嘅時候係最後一次收到我媽媽嘅信同埋啲相片，之後就人間消失，一路就唔知去咗邊。咁全屋企人大家都大個啦，就冇理啦。但我阿姨就知道我喺保良局，所以一路就寫信嚟安慰我。好啦，再落去呢個老人家就係我媽咪。神真係好奇妙，我一路幫我媽媽祈禱，我自己帶住2個細蚊仔，我知道做媽媽個感受係點樣，所以我一路幫我媽媽祈禱。我求神，我話如果佢真係喺世上，你俾佢唔好帶住呢個罪過感。你話俾佢聽，我真係可以原諒，我真係唔怪佢，同埋佢已經有孫仔有孫女啦。你俾佢放低呢個重擔啊，我 OK 啊咁。我50歲嗰時，我媽咪80歲啊，翻嚟香港揾我。打電話俾我話同我食飯，我真係唔係好信嘅，你明唔明啊？但係我好啦，做個包房，同佢坐喺個包房裏邊，望見佢一頭銀白髮，一個好慈祥嘅女士嚟嘅，好心急啊！你知唔知啊？因為我成日傳福音，咁我在地上嘅時間真係好有限，50年空白。咁於是乎我就同我媽媽講，我話我哋有飯食，我哋借飯啦，媽咪。好實在喎，我真係好冇機會咁叫媽咪嘅，你明？咁我捉住佢嘅手一齊祈禱食飯，奉主耶穌基督名求嘅時候，我媽媽同我講阿門喎。咁我即刻同佢傳福音啦。咁啊講話，即係其實咧，耶穌點錫我哋啊？佢點樣釘喺十字架度？即係然之後佢嘅血流，讓我哋同神同人和好啊！我哋嘅生命可以不再一樣啊！一路同我媽講嘅時候，我媽媽話：女啊，我76歲喺台灣，一樣都係幾日冇飯食，一樣都係瞓公園。冇一個親人喺身邊，係台灣教會去傳福音嗰陣時候，帶我媽媽返教會同佢傳福音，最後76歲先至洗禮成為基督徒，係咪？哈利路亞！哇！真係我直情我聽佢講完之後，我覺得乜都唔使再講，乜嘢都唔使再講。神係好多個憐憫喺我同我媽媽嘅身上邊。我唔使一世帶住啲問號，即係你話對佢嗰個感覺係真係打死唔未假嘅，真係甜酸苦辣唔識講。但係我諗最難得就係神好憐憫我媽咪。佢當年年輕做錯咗啲嘢，人原來喺錯裏邊或者喺罪裏邊，只會離開真理越嚟越遠，直至到真係神可以帶佢翻嚟，喺佢自己嘅原諒當中，佢可以重新企起身。我媽媽親自同我講嘅，佢話牧師鼓勵佢翻嚟揾我。佢話如果你個女唔原諒你咧，唔緊要噶，神原諒咗你噶啦。因為只要有人活喺基督裏邊，佢就係一個新造嘅人，舊事已過，一切都變成新的了。我同我媽媽有好多好開心嘅時間，10年時間，神祝福我媽媽90歲先翻天家。然之後新年咧，我話俾你聽，我淨係得開工利是嘅，我媽媽俾利是我啊。我唔知道你平時攞利是，淨係睇佢幾多錢。我唔理佢幾多錢都好，我覺得直情係好感恩咯。即係俾咗好多時間。你見佢係一個好祥和嘅女，即係個女士嚟嘅，好有禮貌。我仲記得佢90歲嘅時候，瞓喺醫院，喺彌留之間，我同牧師一齊喺佢床邊，佢匿埋咗眼㗎啦。但係個嘴或者個面嘅表情，完全冇一啲好痛苦嘅感覺㗎。咁我哋喺佢前邊就同佢唱歌，主耶穌愛我，主耶穌愛我。我一路喺度流眼淚，之後感恩。我媽咪亦都喺度流眼淚，佢冇擘大眼，但個手捉得我好緊，但個面容同埋佢嘴邊係笑嘅，即係我相信神係已經接咗佢返天家。She's in the better place. Amen. 所以每一次嘅母親節，每一次我而家諗起我媽媽，我唔係恨啊怨啊，乜嘢都冇，
只係覺得我哋時間好唔夠。但係我又知道佢已經係天家，將來我會同佢再見，即係只有感恩咯。好好，呢段説話就係我媽媽同我講嘅。佢話牧師教佢係知道有人活喺基督裏邊就係一個新造嘅人，舊事已過，一切都變成新嘅。嗱，我真係唔知你嘅人生經歷啲乜嘢，你冇話俾我聽，你人生裏邊冇做錯過嘢，或者係有時有啲嘢覺得遺憾，或者你好似我咁有病唔敢同人哋講。但我話俾你聽，我哋呢個神係真嘅，佢真係任何時間你敲佢個門，佢個門會開。但我哋唔好計算人家嘅惡，話俾我哋聽，愛係永不止息，真正嘅愛就係咁。所以我仲記得我自己喺非洲嘅時候，對住嗰道門，唔敢入去。但原來我哋真係一推開道門，我哋真係問神，神就會俾嗰道門開俾我哋嘅啦。同埋我哋求佢就會俾我哋。你今日喺呢度，你尋到啦，你揾到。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教會。我諗我冇乜特別嘢，我都會再嚟呢個教會裏邊。係啊 ，Amen。我好中意，真係好中意。嗰種翻屋企，有時我啱去完成個月，美國咧，翻到嚟嗰種溫暖，我講唔到俾你聽。我自己都要扎扎跳，好快樂。我而家只係會向普天下傳福音。咁喺度，我真係好想邀請你，我又請翻敬拜隊上嚟嚇。即係我想話俾你聽，我呢個係二手嘅一個見證嚟嘅。即係我只不過我經歷咗嘅嘢，你真係要自己經歷。尤其是如果你係一個媽咪，如果今日你係你嘅親戚朋友或者個女兒，你嘅仔帶你嚟嘅，佢係好愛你，佢想將呢份最好嘅愛俾你。咁喺度咧，我好想請基督徒。你今日可唔可以立志啊？你立志以後你返教會帶人嚟，讓佢有機會聽福音，好唔好 ？Amen。Yes， 我哋一於大家齊心去愛神愛人嚇。另外咧，我想話俾你聽。